佢就好似一個美漫咁啊，即係美國嘅漫畫風啊，簡直係藝術呢張，真係好難抗拒呢一張。又係代售啊，好可愛啊！即興生活，嘿，大家好啊！好耐冇見，歡嚟睇呢個 JK Lifestyle。今次係第一次做呢個開箱片啊！開箱啲咁開心嘅事，梗係等 Christy 唔喺度嘅時候做啦。咁今日就嚟開呢個 Mega Charizard XEX 嘅 Ultra Premium Collection 啊 ，AKA 呢個 UPC 啊，呢個係年度嘅大禮盒，真係超想要啊！咁話說咧，我都只係近呢幾個月先開始入坑嘅啫。咁試完啦，就係有一日啊，咁啱去 Tesco 買嘢，就俾我見到一盒喎。跟住咧，我心喐喐啦，因為玩咗呢個 Pokemon 呢個 TCG Pocket 好耐啊，我都想去感受翻以前抽卡嘅快樂。一買就大鑊啦，咁啱就俾我抽張超靚嘅呢張暴榮丸，跟住我覺得哇，張卡又靚，仲可以當投資，唔係唔入坑啊！結果就越陷越深。咁今日就帶大家拆呢個噴火龍嘅 UPC 啊！咁話說呢個 UPC 咧，只係得英文版嘅啫。我當日啊，都係提早啊，喺呢個 Sports Direct 開門之前就入咗去等排隊啊！我竟然早半個鐘係第二個，跟住入到去成間鋪得6盒啊！嗰下我真係開心到傻啊！咁講翻起 Pokemon 卡，咁其實大家喺英國嘅人咧，想買呢啲 Pokemon 嘅產品咧係好難嘅，大部分人都要上翻 eBay 啊、Facebook Marketplace 呢啲咁嘅地方去成日都炒價先有得買。如果想買咧，基本上咧蘇格蘭啊、北愛啊就會易買到啲啊，因為嗰度好似相對上冇咁搶手。而喺倫敦嘅話咧，大家就真係要搶得快啲啦。咁其實如果想喺英國睇下可唔可以撞彩買到 Pokemon 嘅產品咧，都係會去翻各大嘅超級市場啊，例如 Tesco 啊、Sainsbury 啊入邊嘅 Argos 啊之類，或者有時 Sports Direct 都會抌堆貨出嚟。同埋最出名去排隊就係呢個 Smith's Toys。而如果當有新嘅 Pokemon 產品翻貨嘅話，基本上嗰度都要入貨，咁大家就會需要喺嗰度門口提早少少咁去排隊，咁應該就會買到一盒㗎啦。咁一個點解會繼續拍呢？ Pokemon 嘅產品 ROI 真係好高啊，係一個實賺冇賠嘅投資嚟㗎。如果大家係想投資嘅話，所以其實真係非常之吸引。特別近排，如果大家有追開嘅話，都會見到個 market 啊急劇下跌啦。所有嘢可能之前呢盒係200幾磅嘅，而家都嚟到150磅，甚至更平都會見到啊！甚至係呢一盒啊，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就拆開佢啦，享受呢個快樂啦。但係如果大家係想投資嘅，多咗幾盒想去投資嘅話咧，都建議大家擺多幾年。我都幾敢肯定呢盒嘢肯定值錢。噴火龍唔值錢，你等邊個值錢啊？咁事不宜遲啊，我哋就即刻嚟開箱。咁拆嘅時候都見到啊，呢啲膠紙啊都封得好實啊。如果大家有時上網買嘅話呢，有時都要睇下呢度，去睇下自己有冇買到假貨。因為有時啲人可能拆開過啊，跟住佢會自己封一層膜，有時就會好鬆啊。如果佢係好鬆，即係佢個膜包得好鬆嘅話呢，咁大家反而要小心少少，因為有機會係有人拆過盒嘅。咁理論上你見到美版嘅 Pokemon 卡就係咁樣包得好實嘅。哇，好興奮啊！Oh my god！ 喂，好彩冇事，隻字冇凹到，哇，簡直就係一個 amateur mistake 啊！拆開盒之後咧，就真係好靚。如果你近距離見唔見到啊？佢啲紋路係超級靚啊！基本上你打開嗰，你見到佢啲金色邊係一層啦，跟住入邊黑色嘅係一個暗花嚟嘅。你見到佢都好用心啊！咁基本上後邊咧，你就見到佢介紹啦，入邊有啲咩啦？佢包括咗18個卡包啦，一張嘅特典卡噴火龍 XEX 啦，另外張 promo 卡你會見到係花無聊嘅 EX 啦，都係超級靚嘅。跟住入邊咧仲同 ETB 差唔多，就會有呢個色仔啦、卡套啦，跟住銀仔啦。咁相對點解唔同咧？因為今次銀仔佢係鐵做嘅，所以會特別有質感，特別啊！咁佢同埋會有個卡盒啦，同埋佢個 playing mat 啦。咁如果我有睇到我哋上年去呢個 Pokemon 打呢個比賽嗰個送翻嚟，都會見到佢嗰啲紀念品都係超級用心，係超靚嘅，係值得收藏嘅。對我嚟講，咁事不宜遲啊，開箱啊！為免再犯同一個錯誤，我決定打橫開。哦，入邊係有層一模一樣㗎，但係都係超級靚嘅。打開，哦，你睇下。左邊係嗰張 Live Trading 卡啦，右邊就已經見到大家最期待嘅噴火龍 XEX 嘅 promo 卡。咁我哋即刻攞佢出嚟啦！見到好彩啊！今次佢呢個 promo 卡
佢係入咗封套㗎，好重要啊！如果唔係呢，就有機會好似呢張卡咁樣，你見到啲邊啊都開始有少少廠傷啊。咁今次右邊呢張就入咗膠套啊，你見到佢都保護得唔錯啊！哇，咁而家就嚟快快脆脆睇下呢張噴火龍係咩料啦！開封儀式。哇 ！Oh my gosh！佢兩張卡係擺埋一齊嘅，因為啊，佢今次 UPC 有呢個膠套啦，基本上你見到其實佢都冇乜點花到啊。咁呢，我就覺得又係少少大細邊嘅，但係呢，對我呢個咁中意呢啲卡嘅人嚟講，根本一啲所謂都冇啊，因為我都係買翻嚟自己收藏為主嘅。你見到兩張卡啦，一張係噴火龍 XEX 嘅卡啦，佢就好似一個美漫咁啊，即係美國嘅漫畫風啊。我會中意美版呢一張嘅噴火龍多過日版啦，主要原因係因為啊，佢同日版唔同係佢上邊印嘅字係英文，下邊大大隻寫喺圖片上邊嘅係日文，我係好中意呢個設計。咁如果係日版嘅話，佢就係上邊寫日文，下邊就大大隻英文字啦。咁對我嚟講，我就中意呢一張美版多啲嘅，所以我係超級中意呢一張噴火龍嘅卡嘅。咁第一樣嘢，大家記得一定要入套，保護好佢。記得要好好收藏呢啲卡，唔係嘅話，過多幾年太潮濕或者撞花咗就唔抵啦。咁第二張啊，就係呢個花無鳥 EX 啊，我唔肯定如果係日版會唔會多人中意啦，但係呢張美版我個人就超中意嘅。咁呢張花無鳥 EX， 你見到佢嘅藝術感都係超級重嘅。你見到佢嘅畫風抽地像，有種超現實嘅感覺啊！咁同埋點解呢張卡會咁特別呢？主要原因係佢嘅畫家係呢個 Shinji Kanda，咁佢係一個日本好出名畫 Pokemon 卡 illustration 嘅畫家啦。咁大家會最近見到嘅三合一磁怪啦，又或者鯉魚王嘅卡，你見到嗰張特別貴嘅卡都會係出自於佢手嘅，因為佢嘅畫風係真係超級靚，亦都係超級受大家歡迎嘅，所以佢嘅價值會比較高，同埋好有收藏價值。咁啊〜睇完張卡入邊仲有咩呢？咁首先啊，唔使拆開個膠盒就會有 Playing Mat 啊！今次我都係超期待嘅，因為上網睇到已經好多人 show 出嚟啦。哇！我完全想像唔到有一個人係抗拒到呢一盒嘅。同埋你見到幅畫啊，即係噴火龍係幾栩如生啊！咁大家見到啦，佢同以往嘅 Playing Mat 好唔同嘅。Playing Mat 以往啊，包括你睇我上年嗰條片比賽嗰張 Playing Mat，又或者之前 UPC 出嘅 Playing Mat 啊，個鋪頭買嘅 Playing Mat，佢都大多數係會係好似印製類多，我會稱為類似電腦整好嘅畫，跟住直接印上去。但係呢個啊，你近睇佢真係好似一個手繪嘅圖案咁，後邊嘅火焰啊，佢都好似一個水彩畫咁樣啊。包括噴火龍個頭，我唔覺得佢係一個附贈品，我覺得簡直係藝術呢張嘢，真係好難抗拒呢一張佢嘅色彩圖案，好靚。跟住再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哇！呢個都係今次好多人中意嘅銀仔，雖然佢就唔會係比賽上用㗎，始終佢係鐵嚟嘅，但係呢都係超級有收藏價值，我覺得係好靚嘅。咁後邊係個 Pokemon 嘅波啦，前邊就會係一個噴火龍嘅圖案啦。咁我個人就覺得佢好似花咗少少喎，呢啲廠商真係令人覺得好痛心啊！有時，唉，不過唔緊要啦，佢都係超級靚嘅。你見到你噴火龍，佢望住我。咁下一步就係色仔啊！咁色仔嘅話咧，佢就6粒嘅，咁我都攞晒出嚟俾大家睇啦。咁你可以見到咧，佢係藍色啦，同埋佢係有啲好特別，好似爪印咁啊，就好似俾噴火龍搲咗嘅感覺啊！我見到有啲人就覺得佢做得差，但係其實如果你仔細睇，其實佢唔係做得差，佢係刻意咁畫咗呢個噴火龍破壞嘅力量啊！所以你見到佢好多爪印啊，有啲係燒窿咗嘅位置咁樣啦。我個人嚟講都係好中意嘅，特別呢盒係我第一次買嘅 UPC。今個聖誕節如果有人同我熬骰盅啊，我絕對會攞呢6粒去啊！熬骰盅係咪5粒啊？定6粒？我唔記得，好耐冇玩過咁。咁下一樣嘢咧，可以拆開係咩啊？卡盒啊！咁卡盒都係同嗰個 Playing Mat 都係同一個設計啦。呢個就係今次嘅盒啦。你見到佢個質感都其實都好好喎，外表再有一層塗層去保護翻。拆開啦，好似你普通買一個卡盒咁啦，入邊都會有2個隔住噶啦。咁一個咧就係一樣嘅噴火龍，另外一邊就會有呢個 Pokemon 啦。咁就係用翻佢個花紋去整嘅，咁就冇噴火龍。咁後邊白色咧就不嬲都係咁啦。滿意啊！咁拆完呢個卡盒啊，就梗係要睇埋呢個 card sleeves 啦。除非你係會打比賽嘅人咧，先會用嘅啫。
咁好多收藏家就唔係咁中意用嘅，係因為佢本身嘅 size，你擺張卡入去佢都會係有少少絕啊。佢即使個 size 係 fit，但係佢個套有少少緊得滯，大家都會驚屈到佢啊，或者攞出嚟嘅時候有磨損啊，所以大家都會相對會用 penny slip 多啲。但係咧，如果你係話出去打比賽嘅話，咁呢一包就好適合你啦。對 Pokemon 玩家嚟講係一個幸運嘅感覺啦。放大俾大家睇啦，都係嗰幅畫啦。但係我其實幾中意佢係黑色嘅畫邊啦，因為佢黑色嗰邊啊，令至到佢個圖畫更加突出到噴火龍嗰隻黑啊，我覺得係好勁。跟住佢入邊嗰層啦，佢唔係銀色嘅，佢係黑色嚟嘅。咁我個人會覺得佢會靚過普通嗰種銀色啦。咁銀色嘅話係點呢？嗱，呢個就係上次我比賽嗰張啦。咁入邊會係銀色啦，我覺得好咁靚。咁今次呢個黑色嘅內殼啦，我覺得係比較靚嘅。咁最後啊，當然唔少得卡包啊。咁一共呢就有18包，有4包 Mega Evolution 啦，Journey Together 都會有4包啦，同埋1包 Surging Sparks 嘅。咁另外一邊咧就會有4包嘅 Phantasmal Flames 啦，4包嘅 Destined Rivals 啦，同埋都係1包嘅 Surging Sparks 嘅。咁其實同期咧都有另外一個 UPC 嘅，係呢個火焰鳥啦。但係嗰一邊咧嘅卡包就會係大多數都係舊少少嘅卡包啦。咁今次呢個 UPC， 哇！呢18包我都係超想抽嘅。首先講緊啊 Mega Evolution 先啦。咁美版同埋日版唔同係咩咧？日版好多時會分兩邊嘅，佢哋就叫做超級交響樂同埋呢邊超級勇氣啊。但係咧英文版咧就會係直接 Mega Evolution。咁好處係咩咧？你咁多卡都抽到。咁唔好處咧就係你就唔係話想要咩卡就抽到咩卡啊。咁呢個都係美版嘅一貫做法啦。就好似之前其實分2包嘅，我都淨係暫時諗到 Black and White 啦，即係 Black Balls 同埋 White Flare 啦。其他美版都會相對於將佢一齊擺入去。因為我出年咧 Ascended Hero 就會出啦。which is 類似日版嘅 Mega Dream， 即係嗰個超級夢想啦。咁我買咗個 Pokemon Center 嘅 ETB 嗰度就會有一張 N 嘅 Sacrum 啦 ，which is 同 Journey Together 你抽到 N 嘅 Reshiram 咧係可以做一個上下嘅拼砌，所以我超想要呢個 collection 嘅，所以我係好期待呢4包啦。Mega Evolution 就唔使講啦，基本上所有卡我抽到都會好開心。咁仲有 Surging Spark 啦 ，Surging Spark 嘅話其實主要靚卡就係嗰張比卡超啦，咁都仲有呢個 Destined Rivals。Destined Rivals 其實好多人會想要啦，我都非常想要嗰張火箭兵團嘅超夢夢啦。咁 Phantasmal Flame 就係最新嘅一批啦。咁基本上你而家出去買啦，咁個炒價雖然回落咗，但係你都冇乜可能係正價買到嘅。所以咧呢4包我都係超級想抽，因為我個人嚟講我就唔希望食炒價嘅，我會希望排隊多啲嘅。同埋英國唔同啦，英國就唔係好似香港咁好多卡鋪啊，你想買到就買到啊，冇乜特別零售商啦 ，even 有啲零售商啦，佢都會係高於市價咁賣出嚟。你同買網上嗰啲所謂炒價，其實個分別就唔係特別大咯。買到一堆正價嘅 Pokemon 卡嚟講，對我嚟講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咯。不枉我朝頭早喺 Sports Direct 呢啲咁嘅鋪頭面前排隊啊，排半個鐘啊！嗰日排隊有10幾條友喺個門口，最後入邊得6盒，哇！好彩我排得早。咁事不宜遲啊，我哋就開始我哋嘅開卡環節。18包卡啊，見到啱啱都介紹咗啦。呢個 Mega Evolution 同埋 Phantasmal Flames 每樣就會有4包，跟住仲有我哋嘅4包 Destined Rivals Journey Together， 之後就係2包嘅 Surging Sparks。which is 我哋嚟抽呢個比卡超嘅。咁我哋抽卡就由早啲出嘅抽先啦，咁叫做帶俾翻觀眾一啲回憶，咁耐以嚟嘅回憶啦。咁我哋就由右邊抽先啦，大家想要嘅曲都可以嚟呢度 scan 翻，多數就會 cut 一 cut 啦，因為最後一張就能量卡嚟嘅。嘆小事呢張幾可愛喎，好似一個漫畫風嘅感覺。喂，第一包係一個 rare 嘅 Raps 卡，冇咩特別。OK， 第2包，哦，係電能量唔通係比卡超，都市傳說能量係咩特別卡就係乜嘢？第2包係抽到 Tapu Lele 嘅閃卡 Holo 卡，其實都幾靚嘅呢張，可惜就未抽到我哋嘅 AR 或者以上啦。再嚟我哋第3包，我哋嚟抽呢個 Destined Rival 先啦。我只係想要一張 AR 或以上啦。哦，唔記得咗俾大家可以 scan 翻，同埋啱啱嗰張呢次係拳頭。哎係 EX 啊！我哋有 Team Rocket 嘅 Nidoking。好，我哋第一張 Double Rare 嘅 EX 出咗啦，繼續抽我哋嘅 Destined Rivals 第4包。跟住呢個速度啊，
我哋會唔會抽到一啲 AR 咧？下一次就目前係有進展嘅，一樣啦，大家有曲都可以玩。好，跟住有個 Leaf 嘅 Basic Energy， 係代獸嘅 AR 啊！佢好可愛啊！佢代獸同埋隻沼王喺度傾緊偈㗎，喺路邊。果然今次 AR 嘅節奏，最後一張係一張 R 卡，係呢個 Arvins 嘅 Greedents 啊，好可愛。咁超開心，我哋第一個收穫啊，係一粒金星。咁一粒金星真係 AR 嘅意思啦。咁我哋尾版就用星嚟代表嘅。見到哇，好靚嘅卡，真係好靚。再嚟 Destined Rivals，Come on，give me the Mewtwo。係一種 rare 嘅 Wobbuffet， 果然翁啊，好可愛嘅果然翁。跟住就最後一包 Destined Rivals， 究竟會抽到啲咩咧？嚟啦，俾張 SAR 我，想要 SAR。Redeem your reward here。呢張嘅畫風我幾中意，幾可愛。哎呀，都就係一張 rare 嘅 Crystal。咁暫時啊，我哋 Destined Rival 就係抽到一張呢個 AR。咁尾版我哋叫 IR 啦 ，Illustration Rare，not bad， 好嘅開始。我哋繼續抽，唔該，我真係超級想要 N 嘅 Restaurant，please give me that。Let's go！ 究竟係咩嚟嘅咧？我哋嘅 AR。係小山豬嘅 AR 啊 ！Let's go！ 俾大家欣賞多次呢個小山豬嘅 AR， 好靚。你見到側邊嘅樹葉係幾可愛嘅個畫風，仲有一隻可愛嘅小山豬喺度慵懶咁樣行緊，超靚啊！呢張都咁，我哋再開第二包嘅 Journey Together。Let's go！我哋見到啲邊喎，我哋見到條邊喎，哎呀，係一張 EX 啊 ，Amoonguss 嘅 EX， 唔錯啊 ，not bad，not bad， 係張 Double Rare， 我哋仲未抽到今日第一張 SAR 啊，究竟呢18包會唔會抽到咧？呢張就係我哋嘅 Rare， 都冇呢包，呢度俾翻大家睇。我哋今日嘅收穫一般啊，暫時抽咗10包啦，10包仲未出 SAR 啊 ！Please，N 嘅雷希拉姆啊，我要最後一包啦！喂，呢張幾可愛喎，其實好毒啊，毒氣丸嘅毒啊！冇啊，一隻雷吉洛克 rare 就得。OK， 最後8包啦，嚟啦，俾啲好運我求下你，我已經抽到成身汗啦。哎呀，都係只係得一張 rare 啊！Cinderace， 不過 Cinderace 我幾中意呢張，佢係一張踢波嘅 Cinderace， 雖然佢係張 rare， 有火嘅足球啊，幾有型。不過有時就係咁啊，其實我覺得 Pokemon 真係你中意抽卡先好抽，如果唔係你抽唔中會幾痛苦。但係如果你真係欣賞每張卡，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好玩嘅嘢。Come on，give me the luck。SAR，let's go！SAR， 又係代獸啊，好可愛啊！佢係爸爸代獸同埋小朋友代獸嘅 SAR EX card， 超可愛啊！佢哋喺個城裏面玩緊啊，兩個一齊出拳啊，對爸爸教小朋友一齊出拳咁，超可愛。最後一張係 Hariyama 嘅 Rare card。我係乘勝追擊，我就話冇可能冇 SAR。首先俾大家睇一張呢個卡，
OK，Bulbasaur，I love Bulbasaur。Pokemon Santa Lady，哦，點解佢唔係喬伊小姐？佢係一個美國嘅 Santa Lady， 唔通日本同美國嘅 Santa Lady 係唔同樣？I love Mega Evolution，Come on！係 Mega 嘅大嘴蛙，佢哋見到佢嘅未 Mega 進化同 Mega 進化咯，係超靚嘅。我覺得 Mega Evolution 嘅大嘴蛙係真係靚。我知道可能港版即係繁體中文日版唔值錢，但係美版係真係有料，係一張 Double Rare 嘅 EX。咁我哋最後一班 Mega Evolution 嚟，好事成雙，唔介意成3，我唔介意成5添啊！最後嗰幾包。OK， 首先係呢張 Code Card， 但係我哋繼續逐張開。OK，Mega Absol，I love that。嗰個紫色同黃色個邊其實做得好靚。其實我係幾中意 Mega Absol， 即係本身我對 Absol 其實我係好中意。我見大家有時會唾棄佢，可能佢唔係好值錢，但係我係中意 Absol 嘅。你見佢畫風係做得好靚，同埋 Absol 佢有本身嗰種 cool 啊，佢好型啊，好中意佢。OK， 我哋有張 EX， 最後啦，到我哋嘅 Phantasmal Flame，The last 4 packs，Let's go，Come on。Code Card。我有波加曼小火龍啊！呢張好可愛啊，佢隻眼好可愛啊，佢有啲好似年代感，好似舊嘅小火龍咁，但係做得超可愛。雖然佢係一張普通嘅卡。OK， 一張 Rare 嘅 Pawmot，Hello。OK， 一張 Rare 嘅沙漠蜻蜓，都唔差。但係嗰度想抽嗰張噴火龍啦，喺 Phantasmal Flame， 所以先炒到咁貴啦。但係畫風嚟講，我覺得 Mega Evolution 嘅畫風我比較中意。有時就係咁，即係你中意嘅未必係個個中意，但係係咧個 Code Card 我都期待抽到噴火龍嘅，唔係話我唔想要。會唔會我話唔想要嘅話，佢就發現抽到咧？喂，呢張係 Hollow， 我哋啱啱抽到張。咁呢張係張 Hollow， 哎呀，都係張 Rare 嘅 Pawmot。我哋有係最後2包啦，會唔會抽到啲咩噴火龍呢？我哋有呢個 Code Card， 喂，呢張 Moltres 火焰鳥幾靚，呢包冇嘢。最後1包會唔會有 Last Pack Magic 嚟？俾啲信心，俾啲 Energy，Come on！ 我哋會唔會最後抽到一啲閃卡呢？有 Last Pack Magic 呢個講法就好似 Beginner's Luck 咁。多謝咗 Rare 嘅 Moltres。好啦，咁睇翻我哋最後戰利品啦，我哋有3張 EX 嘅，分別係呢個 Amoonguss 啦、Team Rocket 嘅 Nidoking 啦，同埋一張 Mega Absol EX，3張 EX 啦係 Double Rare 啦。咁我哋嘅 AR 就係 IR 就係高級啲嘅，就會有一張係代獸啦，同埋一張係小山豬。見到都好靚啦，咁一張 Double Rare 嘅就係呢個 Mega 大嘴蛙啦，見到都好靚，同埋最後嘅一張 SAR 就係呢個 Mega 代獸啊，代獸 EX 啊，睇嚟今日代獸好中意喎，一張 Mega， 一張 AR。係啦，今日嘅收穫就係咁多啦，由呢個天光抽到天黑。大家中意睇我開箱嘅話咧，記得 comment 啦、like 啦、subscribe 啦、share 呢條片俾你嘅朋友睇啦。咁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